呢個政府就政改進行對話啦。咁但係我睇完呢個嘅Yahoo 新聞佢引述商業電台講嘅即係個講法啦，就係基本上就係大家就會即係大家各自講5分鐘之後咧就對答咁樣，之後就有時間總結咁樣樣嘅。咁我覺得少似辯論多啲啦，不過2個鐘咁樣，無論如何啦，我個人覺得就唔會有任何嘅即係呢個談判啊，所謂嘅或者係嗰個對話就唔會有任何嘅一個嘅進展㗎啦。雖然就會係呢個嘅現場直播啦，咁屆時我都係瞓緊覺㗎啦，應該咁啊，我會睇翻重播嘅，咁啊肯定會㗎啦。咁呢陣就發生咗好多嘢啦，咁主要都係喺旺角啊，咁各方面就係有呢個嘅即係警察係用呢個嘅即係其實係提升咗武力級數啦，咁係打算去清場啦。咁但係就唔係用一個嘅，即係唔會開槍啦，好明確就係唔會開槍，就只會係用呢個嘅警棍啦。咁基本上就係同呢個嘅926嗰陣係一樣噶啦。咁就係即係最多就亂棍毆嘅咧，咁就唔會話呢個嘅再提升呢個嘅武力嘅。咁但係就係會不惜一切咁去衝擊個防線噶啦。咁我睇下呢一波可以打幾耐啦。咁當然啦，我建議大家如果係真係出去頂嘅話咧，咁就帶下啲護具啊咁樣樣，咁唔好令到自己受傷受咁多啦，因為我哋啲血肉之軀啦，係咪？咁而家呢個嘅情況，我就覺得其實係警方就係鼓旗餘勇啦，就係將最後即係做最後嘅一個系列嘅一個嘅武力升級，咁做得幾多得幾多，之後警察就會做唔到更多嘅嘢，因為將會幾樣嘢啦。第一樣嘢會係大家要休息啦，咁我呢個好關鍵啦，即係要放假啊嘛。咁除咗放假之外，其實好關鍵嘅就係當個輿論一邊倒向，而你做嘅嘢係吃力不討好啦。上頭叫你繼續路揼，跟住之後你自己揼嚟揼去都揼唔走晒所有人啦。咁而大家都喺度鬧你嘅情況底下嘅話咧，咁警方就會呢個嘅即係士氣大跌啦。甚至會係即係我相信絕大部分就係開頭話要呢個強硬嗰啲嘅警察，最後尾都係會覺得整壇嘢係冇意義嘅啦，已經。即使再你係不斷喺度係咁打落去嘅話，因為你唔可以提升個武力級數啊嘛。咁當然亦就係逼咗有部分警察就會即係例如係行私刑啊各方面咁樣樣啦。咁但係由於有部分即係有抽警察就行咗私刑呢一樣嘢咧，就跟住係受到咁大嘅一個嘅輿論嘅一個嘅批判嘅話咧，其他警察都係唔會咁做呢一樣嘢㗎啦。咁所以喺呢個前提之下，我就覺得係非常之樂觀又好，痛心又好啦，即係佔中而家需要嘅並唔單單係一班市民走出嚟企喺街上面，而係要一班市民係要喺呢個嘅警方不斷喺度俾佢毆打啊，不斷喺度攞棍打，即係佢係受一個嘅不必要嘅一個嘅傷害啦。其實好簡單嘅就係只要即政府作出一啲重大少少嘅讓步，其實好多事情就可以解決。咁而相信好多人就會將個希望擺喺呢個嘅學聯同政府嗰個嘅政改對話度，但我覺得呢一個將會只係大家
各説各話，跟住之後就唔會發生到任何嘢。連續錄音機咁學完之後個策略應該會係點樣呢？或者係即係佔中派嘅策略係點樣樣呢？呢個我係非常之懷疑嘅。其實呢個長毛啦，長毛都講過就係話以而家嘅運動嘅級數啦，係冇辦法逼到呢個嘅中央同埋呢個嘅港府作出任何嘅妥協嘅。咁而大家收到呢一個嘅差餉嘅時候，覺得咁震撼啦，咁你係咪應該可以考慮下唔交稅，即係唔交呢個差餉咧，定點咧？但係當然啦，唔交差餉就唔係個人都有個 privilege 去交差餉嘅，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大問題嚟嘅。不過咁啦，呢啲啊留翻嚇大家喺香港嘅各位去諗啦。咁啊，我今日啊九個評論啊，評論到呢一度啦。